1月2026年啊，1月10號同埋31號兩日，我哋喺我哋嘅電單車學車同學仔有個活動，一齊出嚟出下車，燒下嘢食嚇。咁你哋可以帶朋友嚟，記住唔好俾錢我啊，唔使俾錢嘅。咁我大家同學仔一齊咧交流下揸電單車點樣安全啊！當日咧我哋有個活動嘅，咁我哋觀察咧睇下留意，有10位同學仔，包括佢啲朋友啦，唔一定喺我哋學車嘅嚇。咁咧佢有興趣一齊出嚟，咁如果我哋會到時咧挑選下睇邊個揸車最安全好唔好啊？安全嗰個咧就有呢個現金獎。我哋有10位有現金獎，唔使錢，我哋仲要有